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將會講下嚴明熙支持咧面對美食欲罷不能。喺我哋未講之前，歡迎大家嚟到啱 Kit 珊珊嘅頻道。如果喜歡我嘅影片，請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。記得睇埋廣告支持我嘅頻道，多謝各位。哇，首先睇一個畫面先，咁多美食。假如你而家肚餓啦，快啲去攞啲嘢食啊，否則咧睇完呢個 video 咧，你會越嚟越肚餓。咁我哋睇一睇先。咁相信咧大家都同意咧，即係人喺呢個人群嘅群體生活之中咧，都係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咁我哋咧其實喺個網海嗰度啊，每日對住個電腦啊，或者對住個手機啊，其實都受人哋影響唔少噶噃。不如我哋而家做一個試驗啊，睇下嚴明熙食嘢，我哋又會唔會係特別覺得肚餓，而真係即刻想搵啲嘢食嘅咧？睇見嚴明熙嘅嘢食，我哋真係想分一口羹。好多時候啲人成日講色不迷人，人自迷啊！即係我哋睇見咁好嘅美食，食不迷人，即係人都想食噶。我哋睇一睇呢啲食物先。哇，首先我哋睇個畫面嗰啲啊，就係葡撻啦。呢啲焗嘅好香口嘅培控嘅食物咧，真係好令到我哋咧係垂涎三尺。呢啲葡撻啊，睇見個樣已經係焗到靚靚咁。你中唔中意食葡撻咧？我自己個人都係幾喜歡香港式嘅鬆皮嘅蛋撻。不過葡撻都唔錯嘅。咁我哋睇見嚴明熙啊，話食得津津有味噃，真係可能佢都幾肚餓啊。另外我哋睇下，除咗食葡撻之外咧，我哋見到嚴明熙，哇，一羹一羹呢啲係雪糕，一係yogurt啦。哇！食完熱熱地嘅嘢，又想食啲凍嘢。原來啲女仔好中意食甜品噶，即係呢啲咁嘅小食啊，呢啲咁嘅甜品啊，真係可以講話欲罷不能，唔可以抗拒啊！見到真係想食，哇！唔怪得咧，啲人話要減肥，即係食少啲吓，即係因為咧個肚原嚟咧可以食到好多嘢噶。我哋跟住睇呢啲。呢啲相信係好好食嘅，加一啲嘢喺呢個咁脆皮嘅類似撻類嘅嘢度，應該加啲生果啊，好好食。我哋見到嚴明熙，哇，一口一口咁咬落去，令到我哋都想食啊。跟住仲有呢啲好似donut咁嘅炸圈餅啊，類似甜品啊，哇，食到嚴明熙咧要飲啲嘢啊，解渴啊。即係有時見到呢啲咁美食咧，真係想即刻搵隻手去攞一件放進自己嘅口裏邊，就好似嚴明熙咁，哇！食到要飲水去解渴下，或者要飲啲飲品啊咁樣。我哋跟住要睇呢個大家估下係乜嘢嘅咧？我初期咧左手邊咧，我諗係粥嚟嘅，而右手邊我睇咧嗰幅圖咧，我又覺得原來係麵嚟嘅噃。首先講咧，左手邊嗰幅圖，我哋見到白色衫嘅有個肚腩仔嗰個咧，一定唔係嚴明熙，因為嚴明熙着緊件係黑色衫嚟嘅。呢個有肚腩仔嘅人啊吓，佢見到咁好嘅美食咧，相信佢都好中意食。我哋睇下咧，原嚟咧粥粉麵啊，真係我哋香港人嘅一啲次文化嚟嘅。真係如果你冇食過粥粉麵，真係唔可以講話係香港人。我記得咧童年咧食粥咧就最中意加油炸鬼噶啦，剪咗啲油炸鬼上去啊，或者買粥嗰陣時候買到個油炸鬼加上去啦。諗起油炸鬼咧，就會諗起咧我最中意食嘅牛脷酥同埋鹹煎餅，好耐都冇食過吓。牛脷酥就甜甜地嘅，鹹煎餅就特別好食，因為有啲南乳味啊嘛。其實如果以油炸鬼、牛脷酥同鹹煎餅咧，我較為中意食牛脷酥同鹹煎餅。你哋又中意食邊樣咧？不過如果食粥咧，就一定係加油炸鬼。呢啲真係廣東嘅美食吓，香港人嘅地道嘅次文化，即係食粥加油炸鬼。
但係我哋睇見啊，阿嚴明熙呢一碗咧有啲麵嘅喎，因為我見到嚴明熙用筷子嚟食嘅喎，就唔係就咁用匙羹嚟滗啲粥嚟食嘅。咁呢個咧係有麵嚟嘅。咁亦都我哋諗起廣東人、香港人嘅絕妙美食粥粉麵嚇，哇又有湯啊，又成，即係睇見都肚餓。咁我哋跟住睇啊，嚴明熙仲有另一樣嘅嘢食喎。哇！呢個係咩咧？鍋貼。咁我哋見到左手邊啊，嗰碟咧應該係炸兩嚟嘅。哇！我哋見到嚴明熙一啖放個口度，跟住再食，仲驚食到跌落台啊！揾隻手食住。咁而家睇見你鍋貼咧，我剛才咧就去雪櫃 check 下，哇！本身嘅鍋貼我已經食晒啦，即係個冰箱咧完全係冇鍋貼。遲啲啊，真係要買翻一啲放喺個雪櫃嗰度。因為睇見嚴明熙食個鍋貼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啊垂涎三尺，想即刻食鍋貼啊嚇！如果雪櫃裏邊有鍋貼，就即刻會拎出嚟啊，放落個焗爐度，或者放喺個 pan 度煎下佢嚇。咁咧真係而家冇得食嘅時間咧，只有望梅止渴啦。見阿嚴明熙食嘢真係，你哋肚唔肚餓咧？我就覺得真係唔可以抗拒。見到啲咁美食啊，真係有乜嘢可以抗拒美食啊？真係，我諗係全世界嘅人共通點，就係食嘢係令自己咧係開心嘅。無論你係身處何方何地嚇，喺邊個國家，係邊一個地域，哇！當你肚餓嗰陣時候，我諗係能夠解你嘅飢餓咧，只係食物。咁當你唔係好肚餓嗰陣時候咧，你就會選擇一啲食物咧係色香味啦。咁我哋睇見嚴明熙，哇！剛才食嗰啲嘢都係色香味噶噃。其實嚴明熙一路都係好中意食嘢噶。我睇翻嚴明熙過去嘅影片，其實佢都食好多嘢噶喎，食唔同種類嘅嘢噶噃。咁我哋睇睇先。哇！呢一件嘅蛋糕，哇，好食啊！我想問下邊一位女仔或者女士啊，唔中意食甜品嘅咧？我相信係99.9% 嘅女仔啊、女士啊都中意食甜品嘅。咁啊，仲有啊，呢個係咪 hamburger 嚟嘅嚇？嚴明熙啊，好多唔同嘅美食㗎。呢啲 French fries 好食，仲有啊魚蛋豬皮啊。呢啲點可以抗拒啊？真係啊，仲有咖喱魷魚啊嗰啲，真係諗起而家都流口水啊！啊，我雪櫃唔知有啲咩食，真係要抄下。如果冇嘅咧，又要出去買啊！咁我哋睇見嚴明熙嘅美食啊，真係可以講話欲罷不能啊！嚇，你想抗拒話唔食啦，又或者係想減肥嘅咧，我相信咧就唔可以抗拒嘅。咁啊，見到食咁好嘅美食，點可以唔食啫？記住啊，我哋咧成日都工作，成日都顧住做嘢，有時真係捱肚餓，自己都唔知啊，或者係唔記得食嘢噶。咁直至到咧，可能做完晒嘢嗰陣時候已經好肚餓、好疲倦，可能已經走咗去瞓啦。咁啊，記住咧，食啲嘢咧可以補充下自己嘅體力啦，然之後咧就再工作。咁相信咧，再次工作嘅時間咧，話精神體力咧都係增加咗嘅。咁做出嚟嘅作品啊，或者你個工作嘅表現啊，或者係做得更好啊。咁我哋睇見嚴明熙咧係咁多樣嘅美食，咁你哋又喜歡邊一樣咧？我哋再睇翻嚴明熙嘅美食先。其實咧，除咗啲撻啊嚇，啲女仔好中意食嘅啲撻，真係我仲會諗起嗰啲菠蘿包啊、雞尾包啊嗰啲。哇，好好食！雪糕咧真係耐不耐食啫啫，我自己就係、我反而中意食 yogurt 多啲咯，覺得健康啲吓。不過有咁多種嘅 flavor 啦，都係始終由細至大都中意食 chocolate 吓，真係由細食到大吓雪糕。因為我媽媽就已經好喜歡食雪糕啊，所以咧就好多時都買雪糕我嚟食嘅。咁以前咧就食極唔肥啊，但係而家做 YouTube 成日坐喺度咧，哇！即係個肚腩仔越嚟越大，變咗大肚腩噶啦。咁都少食雪糕嘅。我生活之中多數而家食 yogurt。
咁啊就係呢啲咁好嘅美食啦，真係都能啦，都耐不耐會買啲食嘅。咁啊，粥粉麵一定食啦，鍋貼好多時我都買一啲放喺雪櫃嗰度，隨時肚餓嗰陣時候咧就煎啲鍋貼，哇！真係即係嗰啲皮裏邊有餡啊，嗰啲先至係好吸引好食啊嚇！蛋糕都係一時時啦，食甜嘢而家咧就係食少咗甜嘢嘅，但係 hamburger 啊，哇啲 French fries 啊，尤其是呢啲咖喱魚蛋、豬皮、魷魚，真係欲罷不能。你哋係點睇呢？不妨將你嘅意見寫 comment 嗰度。如果喜歡我嘅影片，請點讚、留言、訂閱同埋分享我嘅影片。多謝各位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